你就唔會嘅，佢就一定會啦。佢同戴眼鏡嗰個，想坐監啊！繼續啦，你啲衰痕啦，繼續啦，你睇下你啲衰嘢啦，不如繼續啦，回應下啦，你回應下啦，你回應下啦。冇掂我啊！日報啊都出咗嚟啊！睇下啊，回應下啦，不如你每單一單回應啊！你做咩唔回應啊？你啊，回應等警察嚟啦！回應啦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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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日日俾你影啊，唔使影啦，就嚟黐大字報啦喺條街度，唔緊要嚟啊，繼續啊！唔緊要啊，係你個樣衰嘅咋，我唔衰㗎個樣。你衰過我，你衰過我。我心地啊衰過你啊，係啊，心地衰過你啊，衰過你唔撲街啊！你個撲街，事淨係做生意，冇呃人錢，你呃人錢啊！你欺騙人啊！假義工。解釋啦，《東方日報》都出咗啦，假義工，唔係社工，我拍低你片啊，社工，社你老味啊，喺度呃錢呃檔，走啦你，出邊大把苦主揾緊你啊，嚟入嚟啊，喺度閃啊你，叫你入去，叫你入嚟啦，我做咩要入嚟啊？叫佢入嚟啊，揾我啊，入嚟啦，入咗幾廿百次揾你啊，入嚟啦，入嚟啦。衰到鐵底啊你！睇幾時拉你？你洗定個 pat pat 入監倉，拉我啊！洗定個 pat pat 啊！洗乾淨我晚晚沖涼又唔同你啊！一個禮拜都唔沖涼一次啊！臭到冤啊你！抵你死㗎啦！你準備坐監啦！死啊！你長命百歲啊！你坐監！你長命120歲啊！你就嚟坐監，抵你死！抵你死！抵你死！120歲啊最緊要！抵你死！嗱呢個高高食品灰，係啊，唔好高高灰。43號 A， 快埋播埋相，播埋電視。呢個老闆娘，全香港都見到你啲醜態。告 YouTube 啦！你冇醜態，你好撚靚，最撚醜係你，全西咁都係最撚醜係你啊！你冇掂我啊你！你冇撚掂我啊！你冇掂到我啊！話俾你聽。得啦，人掂你啊！咁撚臭，我嫌手臭啊！掂撚到你。晨早流嚟搞搞我又，影下啦！《東方日報》啊，《西貢人日報》啊，報撚曬你啲衰嘢啊，唔